好啦，咁啊呢個時間咧，今年輪台講咗咁多，不如咧逐位請出嚟同大家講下咧拜年好唔好啊？好，首先有請家燕姐、泳兒、曾比特、周金培、黃淑文、江俊豪、羅啟豪、張雨晨、羅志峰、羅啟豪、羅啟豪、大家好，家燕姐就率領自己做歌手先啊！家燕姐就同大家拜下年先啊！跟住阿雨晨啦，嚟，跟住黃淑文，推場啦！大家就幾鬆啲係咪？大家可以喺呢邊，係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家燕姐你嚟先啦，請家燕姐。拜個年先。各位朋友、各位嘉賓，今日我哋新城嘅團拜咧係非常之熱鬧。首先要多謝各位嘅嚟臨，俾啲掌聲俾大家，好嗎？咁啊，我而家同埋眾歌手咧係同大家拜年啦。咁啊，大師講話咧，馬年咧係好多火嘅。咁啊，我哋嘅 CEO 話馬山咧亦都係好多火嘅。咁啊，電台咧係需要火嚟燒令佢、燒紅佢嘅。咁所以咧喺度祝大家咧馬年得意，亦都係馬到新城。多謝多謝。家燕姐。家燕姐林生睇喺隔離，佢好紅嗰位啦，威爺又講下啦，講緊條先。晒衫咁好晒啊！新年快樂！哇，好開心啊！見到大家咁多人，今日好旺啊！咁所以喺度祝大家咧馬力十足，跟住新年咧就全年都馬上好運，跟住新城廣播電台呢個收聽率咧再創高峰。好，多謝。多謝。好啦，跟住就係曾比特啦，以前有冇見你啦？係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曾比特 hello。咁啊，馬年嚟到咁啊，祝各位男士啦，英俊又偉大啦，哦 ，OK。女士青春又美麗啦，新城要運又運，馬上行運，大家應該馬上發財好嘛？好。多謝。其實你已經考功夫㗎，前面你講咗後面係越後越難講啊！係啦，睇住你啦。喺後邊你講先，咁咪真搞唔掂。有冇寫？有。我祝新城廣播馬力全開，個個節目咧都一馬當先，氣勢如虹，亦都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事事順利，日日開開心心，平平安安。好嘢！冇嘢嘅。係，我祝大家馬上發達，同埋馬到新城。咁我又自備一下，祝大家大展宏圖啊，豐衣足食。Thank you，好嘢，好呢個吉吉。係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吉吉周一盤。咁啊，當然咧馬年啊嘛，梗係要新城電台同埋所有人都係啦，就係馬上大吉。係啊，大家身體健康，多謝 thank you。好啦，雨晨。係首先祝大家，等陣我啱啱有一個諗好嘅啦，創造出嚟，靈感到啊你。祝大家事業進步，步步高升，升官發財，財運亨通，通通都好。祝新城廣播收聽咧，日日都爆啊！多謝。Hello 大家好，祝大家 DJ 同埋所有歌手朋友同埋大家都身體健康啦，然後把聲日日都好靚，咁就唔驚上台唱歌嘅時候咧會緊張啦，同埋都食下字先，祝大家萬馬奔騰。哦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兩個仔咧跟住行動啦。講晒喎，大家祝大家馬年自私啲又 OK，平平安安、英英俊俊埋富富豪豪啊！我即刻數，我應該係最後一個嚟嘅，即刻諗住呢個名嗰啲咯。之後仲有呢排係你。係啊，我已經諗到啦。係啊，就係新年快樂。好啊，有。我祝新城廣播全體同仁、全部人馬到高升。你有啲錯嘢。
音嗰度啊，係指咗歌手嚟。㗎啦，好，唔該曬咁多朋友仔，開心都係。要同朋友 say 下先。好啦，跟住下另一班朋友仔啦。好，都唔容易㗎，不過咁多錢啊！好大隻嘅力差，真係講唔到佢嘅話先係老師啊！我輸啦，你真可以 pause 因為咧可能呢個前後咧，我想大家等先，係啦。好，黃老師，老師，你張老師係啦。嗱，你張咧，佢有好朋友麥溝先啦，鍾有偉、詹天文、施康源、張光宇、蘇嘉欣、方星宇、林偉俊、梁偉燕、陸可柔、梁淑希，有請咁多位。嗱，我而家成日喺度支咪喺邊個度？支咪喺力春同埋 U 度啦。係，所以佢哋講先啦，而家。力春先啦。真係我講先，馬上就到我覺得今年好特別啊！今年好似咧可以同馬生咧，你打招呼就已經係公婆説話咁樣啦。馬生你好，馬生你好，祝大家咧馬到功成啦，咁同埋咧新城廣播嘅節目繼續可以天馬行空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就大家都係啊開開心心、平安喜樂，呢個最緊要。好，跟住力春，跟住隔離啦 ，Uni。首先祝大家新年快樂！咁希望大家馬年可以行大運，最緊要咧就係身體健康、開開心心、平平安安、事事順利，同埋祝新城咧步步高升，越做越好。係。好，我覺得咁嘅先係要問啲女仔先啦，詹天文先啦。邊啲？點解你叫大家都係英文名，淨係得我要叫詹天文咧？好聽啊嘛，係咪？詹天文到你啦！喺呢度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都希望馬年都可以繼續衝，同埋一齊行大運，大家一齊揸大錢，亦都希望新城廣播都越嚟越好，越做越好。好，多謝。好啦，全名施康源，全部都係新城廣播同埋所有人上天機咧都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馬年大吉大利。係咪應該咁斯文嘅？仲有嘢好耐冇見你啦！喺度咧祝新城廣播嘅業務蒸蒸日上啦，同埋祝各位身體健康，今年跑到馬咁快，做所有都馬步嚟晒，恭喜恭喜！馬步嚟晒諗到，好嘢！好啦，方星宇，祝大家心想事成，新年快樂，馬上有錢，耶！好。好啦，Kenny，係做咩？大家馬年新年快樂啦！大家最緊要身體健康，好開心。好 ，thank you，好啦，跟住我哋故事到你啦。咁祝大家新年快樂啦！人強馬壯係最緊要。跟住咧聽多啲新城，即刻心想事成。哇！變咗醒獅嗰啲師傅講嘅喎。好有難度啊！之後，張光宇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新年進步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咁新城廣播越嚟越好啦，蒸蒸日上。多謝 ，thank you，好啦，跟住同偉俊，李春，跟住你啊！因為我講多啲啦，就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事事順利，一帆風順，萬事勝意，龍馬精神，事業順利，馬到功成。大家越做越多，跟住新城廣播就越多人聽。多謝，其實表弟先有口嘅，表弟你。我係表弟啲梁偉燕，今日祝大家新年快樂啦！咁啊，財源廣進，身體健康，亦都祝福新城嘅每一位笑口常開，笑多啲，聽多啲新城，大家都笑多啲。好，大家。跟住我又。祝大家新年快樂啦，同埋馬年馬到功成，心想事成，萬事如意。咁咧，我希望大家食多啲蝦咁，哈哈咁笑啦。你請多謝各位嘅多謝。好 ，thank you。跟住咧，最後我哋有請咧就係咧，都係話好新世代啊！新世代啦。我哋有 Honey Punch、FYP、馮
埋如魚得水啊！哦，如魚得水好啊！多謝晒每次。飛啊，我要飛！大家好，我係我係飛龍飛啊！祝大家馬年馬到功成，身體健康最緊要開開心心。好，跟住飛胡子妹，都胡子妹又望住我哋，而家講咩咧？你可以國語啊呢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虎之輩 Matt。新嘅一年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馬到功成，同埋都希望大家一馬平川。好，一馬平川。一馬平川啊！好。都話祝星城今年步步高升啦，越做越好啦。咁亦都祝大家龍馬精神。喺馬年放自己一馬啦，會有開開心心咁過啦，係啦。冇錯，之前放過自己係咪啊？係啊，你太緊啦，太執着，放下一下。好啦，Happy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 Honey Pie， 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，祝新城上上下下健陽光個個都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馬嚟行大運，祝馬生一馬東先，馬到成功，好急冇得停。我要講呢幾個妹妹咧，普通話爭少少，所以我不如諗嘅時候，人大意見，都係英文人嚟嘅，就都係英文人嚟嘅係。新城收平安，節節上升，一馬當先。佢就絕對英文人啦。我睇你講普通話點？馬上有愛，馬上有錢，馬上有幸福。多謝晒。好似請啲外國人嚟咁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可以咁快多謝啊！好，多謝多謝嘅觀眾朋友同我哋講咗好多咧，祝賀説話，希望到大家咧即係講咗咧，馬年咧係大運啦，好啦，祝馬。我想祝咁多位嘅歌小朋友啦，大紅大紫，大過快樂好嘛？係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團帶咧嚇呢個嘅美聲嚟，但係咧呢個嘅環節以下做一個咧，就係大家都好期待嘅喎。好期待點